two, check, 1, 2, 3, check, 1, 2, 3。未開始之前咧，我哋咧就首先介紹下今日咧，我哋萬常會嘅董事局咧有班嘅成員都喺我哋嘅當中啦。咁或者我哋介紹下我哋呢義工表揚晚會。當然，個義工表揚晚會係你哋嘅晚會，同埋義工表揚晚會今晚係藉著呢個機會，我哋偷你嘅歌，能夠等到我哋有個機會咧，可以同大家歡聚一齊，去了解到你哋本身嘅工作嗰方面嘅嘢，我哋都會希望能夠多啲時間喺以後咧，可以同你多啲講下嘢，了解你工作嘅方面嘅情況。咁我哋呢個藉住呢個國際義工週咧，我哋萬常咧會喺太古啊，同埋喺呢個城市廣場咧，就會有一連串嘅介紹嘅活動，會介紹俾我哋義工嘅工作嘅範疇，同埋我哋義工嘅活動係點樣，亦都係藉住呢個機會咧，招收呢個義工嘅會員。咁我哋義工嘅服務嗰方面咧，係的確係幫助到我哋萬常會嘅會務能夠不斷咁發展，同埋不斷提高有高質素嘅服務俾我哋嘅社會嘅。咁我哋咧受惠嘅人咧係包括我哋三院嘅住院嘅院友啦、中文學校嘅學生啦，同埋呢個青年領袖訓練組嘅會員。冇咗你哋嘅支持同埋幫助，同埋你哋嗰個慷慨嘅精神，我哋一定唔會達到有今日嘅成就同埋成功。我哋咧代表呢一個萬常會嘅董事局，亦都代表我哋呢一個義工服務組嘅委員會，係衷心多謝你哋大家嘅支持同埋你嘅鼓勵。冇咗你哋嘅話咧，我哋亦都唔會有今晚咁好嘅晚宴。再次多謝各位。總裁張建祥先生佢啦，同我哋講幾句説話㗎。各位董事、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大家好。想講啲嘢咧，頭先阿 Fiona 同埋阿 Ivan 咧已經講咗好多啦，所以我好簡短咁講。今晚咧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你會睇到咧，我哋係3間院舍嘅義工，同埋加埋我哋中文學校個啲家長個義工係一齊喺度。希望我哋明年或者最近嘅將來，可以請埋我哋個青年團一齊同我哋共聚一堂。喺度咧，我都想係代表萬常會多謝你哋今晚出席我哋個晚宴，同埋咧好多謝你哋喺過去1年嚟同我哋對我哋個支持，同埋對我哋嗰個付出。喺度咧係真係好多謝你哋㗎。希望咧喺未來嘅將來，我哋有更加多個義工，更加熱鬧咁樣坐埋一齊共聚一堂。多謝晒。佢咧就上台，咁請大家義工咧都認識下佢，華秀康博士。各位朋友，我今日咧睇到有成200幾個朋友喺度。平時咧，我就睇到好多我哋在座嘅嘉賓咧，就同啲長者喺度玩啦。或者用輪椅推佢哋去參加活動，或者喺 laundry 嗰度默默地去接衫，或者喺飯堂度餵緊一啲長者嘅食飯進食。我又知道有好多中文學校嘅義工要安排好多嘅事前事後嘅準備，嚟到俾我哋下一代嚟到去學中文。可能好多人睇我哋做嘅嘢，其實好簡單。好似好輕輕咁樣，係咪？不過我睇到我哋做緊啲咩呢？我睇到我哋呢度每一個嘅嘉賓，其實喺好多長者、好多小朋友生命裏邊做緊好多好好嘅嘢，同埋留低好好嘅回憶。其實萬常呢，只係提供一個嘅場地，不過我哋最重要嘅係，我哋呢度每一個嘅嘉賓，把握呢個機會同埋有能力，我哋為呢一代嘅長者同埋為呢一代嘅小朋友幫助佢哋、服侍佢哋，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嘅福分。咁我知道我講完嘢之後咧，就應該會上第一道菜嘅，所以咧我希望咧大家今晚有一個好好嘅、好開心嘅時間同埋好好嘅節目，將時間交俾阿 Fiona。
咁咧就響100個鐘以上幫手我哋嘅。嗱，今晚咧就其實我哋有好多嘅義工係出席啦，咁佢哋都係好幫手嘅。咁今日唔係全部義工都出嚟，都嚟到我哋今晚嘅晚宴，但係我哋個心咧係好多。服務超過100個鐘頭嘅義工咧，咁啊上一上堂先啊。咁第一咧就係 Jean Queen， 第二就 Maria Chu。Consul Beeman Jean， 孔長春 Edmund Lai， Christina Stanley Lau， Chen Xin 同埋 Ivan Lam。少過200個鐘嘅嚇，咁就因為點解咁強調咧？就有人問我點解冇佢個名啊？咁我強調咗先啦。阿 Paula、Susanna Fong、Atlas Kong、Cindy Mac、Maria Mo、William Ng、Alan Yao、Anna Yu。咁麻煩各位上嚟啦。側得身咁樣親密啲。義工超過100個鐘。Teresa Chiu、Aaron Wong、Peter Chang、Rita Lam、Michael Kwan。咁其實我哋就好多個，不過因為唔得閒，所以咧就冇嚟到。影相嘅時候咧，我都講下啦。咁其實3間院超過100個鐘嘅義工咧，係有成41位咁多㗎。咁雖然大家見到咧，今日出席嘅唔係咁多，不過咧就事實上談諗係啦，啱啦，嘅義工嘅，咁300個鐘嘅義工咧就真係好難得。咁而家咧我哋先請Downtown Grace Low 上台先。我哋Downtown咧超過300個鐘嘅義工咧就有3個嘅啊。咁其中咧就有2個咧就因為咧一個就有啲事嚟唔到啦，另外一個咧就整親隻腳嘅，咁所以都嚟唔到嘅。咁剩翻咧就係阿陳偉斌先生。300個鐘
鐘嘅嗰位義工咧就係 Marian Sam， 咁佢 total 喺我哋列治文山就有596個鐘，咁但係其實佢喺士嘉堡咧都有98個鐘，咁所以佢有600幾個鐘嘅 total。咁同埋而家嚟講佢係得一日一個人嚟嘅啫，但係舊年之前咧佢其實係一家3口都有嚟幫我哋做義工嘅咁我哋會遲少少，當佢上嚟列治文山嘅時間，我哋再頒翻俾佢哋。咁咧就好開心咧，就係士嘉堡嘅義工都係好投入去服務啦。第一個係 Raymond Lee。Rosita Lam。咁嚟跟住一個咧係 Petrol Lam， 佢話趕得好辛苦，趕緊嚟㗎啦。不過佢嚟嗰時我先再俾佢。影相嘅時候咧，我都介紹一下阿 Rosita 咧，今年佢幫我哋嘅義工嘅鐘數係758，大家請鼓掌。其實咧，佢舊年仲犀利，舊年係800幾嘅，所以咧係我哋嘅義工皇后嚟嘅。咁咧佢隔離咧呢位 Raymond Lee 咧係佢先生嚟嘅，今年嘅鐘數係491個鐘，大家請鼓掌。所以咧佢哋係義工夫婦，係我哋嘅都真係好犀利嘅。咁啊 Rosita 咧就喺我哋士嘉堡院未起之前咧已經幫手㗎啦。咁我想趁呢個機會咧，祝佢哋兩個傾下偈。咁唔該晒阿 Stella 同埋阿 Jackson 先，等我喺趁住呢個時間咧，同佢分享下做義工嘅心得。唔使唔好意思㗎。好啦，唔好咁而家。咁問下你先啊 Rosita， 咁我知道咧你又中意做reception 啦，又中意做 activation 啦，廚房啦，接衫啦。我哋其實後邊嗰啲相咧都有你哋嘅樣嘅。咁樣咧就不如你同我哋講下咧，其實你最中意去做邊一個部門嘅工作？都冇乜所謂嘅，有即係邊個部門係需要我哋嘅時候咧，咁我哋都可以去幫手嘅。咁但係如果係比較中意嘅，咁都係 reception。點解你覺得 reception 工作咁吸引你係幫手做咧？因為 reception 咧每個探接房嗰啲屋企人咧，佢一入到嚟咧，我都會同佢哋講下，即係傾下偈啊、交談啊，咁大家都有即係講嗰啲嘢都即係好開心咯，咁又可以同佢閒話家常咁，即係變咗即係好似成咗一個朋友。阿 Rosita 真係我哋嘅開心果。咁或者同阿 Raymond 傾下，咁啊 Rosita 都話用咗好多個鐘數，咁會唔會佢屋企唔使執嘢？冇乜嘢執嘅啫，屋企得2個人，做又係咁，唔做又係咁嘅啦，冇乜所謂。咁你喺士嘉堡，你最中意喺邊度幫手？都冇乜大問題嘅，不過多數都係中意即係同啲 resident 一齊咧玩下咁樣。最高興就聽阿 Andy 唱歌，我嚟娛樂嘅啫，實際上。OK， 咁不如你同我哋分享下啦，即係鼓勵下啲義工，好似你咁可以做多幾個鐘。得閒就嚟啦。好，咁我哋多謝 Rosita 都做 Raymond， 唔該晒。咁係啦，咁我哋想請佢，我哋鼓掌請呢班嘅義工朋友咧，佢哋會為我哋喺我右近左邊咧 Jenny， 每年咧係俾我哋一個晚宴咧，我哋都玩得好開心。不過咧，原來咧人同鬼就對啦，人又佢，鬼係佢喎，即係雙聲道啦，係嘛 ？OK， 咁我哋首先請 Jenny。
放齋月放茶，你望這世上信仰，到未有眼一國家好貴嘅，世間女子但有無家之理㗎，真嘅，我知啦。你愛我瀟灑，所以偷偷安樂留心。可惜我一夜太無懂嘅可憐。其實我有少少即係妒忌㗎，頭先幫我唱完啊嘛，兩個人啲水女又話打情罵俏嚟㗎呢首歌，咁啊真係等佢兩個一齊同你哋唱呢首打情罵俏嚇。知否女人啊責任要管家。懶做太過差，我口乾睇我茶，對完全又未有茶。下邊好多啊！食歌本鋪每個神要打緊啦。我係冇立面將你又話，監炮開去打牌，應該做雜馬。份氣由你將我問，我諗咗吧。我的微笑。
咧有個義工皇后啦，阿玉姐，嗰啲都係靠晒你，好排搞天狗啫，天狗但係我淨係聽個名我都唔識話，嗱都係靠晒你㗎啦。好啊，我都想學下。咁咧，阿玉姐咧就其實今年都76歲啊，或者我哋請阿玉姐企，其實阿玉姐咧就都已經好你就咁睇佢咧，好後生，76歲喎，係咪啊？佢今年嘅義工人嘅 hour 都200幾個鐘，係咪？200幾個鐘係啊，好犀利啊！係咪？萬常都係你嘅屋企啦。係啊，我而家當咗萬常係我家㗎。每一位院長咧，我都問佢攞個床底㗎啦。尤其是咧，Stella亮。或者玉姐啊，你同我哋講下，你做咗10幾年，咁我哋都好想鼓勵下我哋啲義工朋友咧，幫我哋做多啲。等我哋咧，亦同埋我哋見到你做得咁開心，成日都有咁多嘅笑容，不如你教下我哋應該點樣做得開心啲？唔使㗎啦，我成日咧都踢人入會嘅，我踢咗好多入會㗎啦。除咗我自己做之外咧，我見到任何一個新嘅朋友，咁我就話：去做義工啦，我都喺度做㗎嘛，我翻去好開心㗎，我翻去係玩㗎，唔使做嘢㗎。咁同埋咧，百強會嗰啲人咧，個個都好體恤我，因為知道我年紀老邁，咁咧粗重嘅嘢咧，永遠唔使我做嘅，我就淨係氹下啲老人家開心。不過咧，如果我翻親去萬常咧，嗰個大堂咧就特別嘈嘅，所有啲聲咧淨係聽到我把聲嘅啫。所以你話我唔翻去點得咧？我對佢咁開心。玉姐，我哋好多謝你嚇。你就真係雖然年紀係話頭先話70幾歲，但係咧仍然好活潑，同埋呢個思考係好靈敏嘅。咁咧今年豬年佢係做嗰個豬年嘅豬仔俾我哋，咁出年咧舊年係狗年佢係做咗個狗仔俾我哋，係嘛？咁咧就出年佢又諗緊㗎啦，出年嘅咩年啊我都唔記得，唔知啦。鼠年咁啊又諗緊鼠年咧係點接㗎啦嚇，咁我呢個補充即係好難講。金色、紅色咁即係非常之靚嘅，亦都係幫我哋係籌個款㗎嘛，係幫我哋頒獎嘅。咁喺我哋頒團體之前咧，我哋頭先咧就有2位義工咧就，即係咧就全部全體上晒嚟啊！你哋個名好嘛？嗱咁呢個係福音堂長老會，唔係福音堂嘅，呢個係福音堂。呢邊係長老會嘅福音堂嚇，跟住多倫多浸信會同埋以勒堂係最右手邊嘅。可唔可以企埋少少？每一間嘅機構咧都有幫我哋係整年咧都有嚟我哋嘅萬常會係探訪我老人家啦 ，Eddie。佳音義工報道團。跟住係法上學會、士嘉堡華人浸信。團體咧唔單止係幫助我哋啲親密啲。就係廣藝會，
冇你哋嘅支持同埋你哋嘅服務，中文學校唔會有今日咁好嘅成績。多謝你哋。唔該晒啊 Matthew。咁就想請阿 Matthew 啦，咁同埋請阿方偉星教授咧，係幫我哋頒獎俾中文學校嘅一啲嘅家長會嘅義工嘅。Peter Zhang, Rosalie, Stella Lee, Wendy Chen。其他嘅義工咧就係用hours，咁我哋係呢啲義工係用年份咧，而係佢哋所投入嘅時間咧，我哋已經係計算唔到㗎啦。所以咧，我哋用年份嚟計嘅。咁呢啲係5至9年嘅。請大家鼓掌嚇，佢哋係幫助我哋。Holly To, Jennifer Ling, Lee Lo, Pauline Lo, Patricia. 中文學校家長會服務咗17年嘅，請大家拍手掌，哇！好犀利啊！我哋真係冇辦法可以計到究竟佢哋幫我哋。同阿Carmen、孫振志先生同埋佢太太孫劉嘉女士，可以相信咧，阿Carmen係咁後生咯，幫我哋做咗17年。我一陣間咧會問下佢點樣保養啊先。關於呢個做義工嘅心得，咁其實咧我都想問阿Carmen嘅，Carmen啊，其實你哋兩公婆咧就做咗17年，其實係見證咗我哋萬常中文學校咧好大嘅變遷。咁17年嚟咧，其實你覺得喺我哋中文學校你覺得係最有意義係乜嘢咧？可以見到啲細路仔好細個由唱遊班一路可以讀到畢業10幾年裏邊，佢哋可以學到好多嘢。咁同埋咧就係見咗我哋唔同嘅時代啦，中文學校。咁佢哋咧大個出到嚟都死唔成，都好有用喺社會上，佢哋可以用到我哋嘅語言中文咁樣咯。咁其實咧係咪我知阿 Benny 係咪都幫過我哋係中文課程、中文嘅書籍同埋數學嘅課本都有幫我哋做過編輯嘅係咪？都曾經做過啦。咁都唔係我一個人做嘅，即係我哋有一個 committee 有5-6個人一齊做嘅。咁我聽聞咧，即係俾我嘅資料咧，就話咧97年咧英女王御前表演，我哋中文學校嘅小朋友嘅表演，你都有份。負責安排啦，好犀利喎！咁其實咁我都想問下啦，其實你哋啲小朋友係咪都已經畢晒業？我最大個女就已經讀完晒，都有5年，仲有2個細嘅，仲有幾年讀。咁我哋相信咧，我哋咧仍然可以見到你兩個繼續幫我哋喎。咁我哋亦都好希望好多即係多啲年青啲嘅家長啦，可以做接班人啦，因為中文教育係薪火相傳，一路會做落去。我哋覺得即係非常之多謝你哋。咁其實可唔可以鼓勵下我哋啲其實義工，我相信我哋嘅義工朋友入邊咧都有好多嘅仔女都喺我哋嘅中文學校嗰度讀緊書啦。你可唔可以都鼓勵下佢哋咧，都幫下我哋手嘅做下義工嘅家長？我覺得咧就係如果家長投入去做呢個中文教育嘅義工咧，佢哋個仔女咧學中文咧係會更加投入嘅。多謝晒先生先嚇，多謝。嗰啲教授都係。你真係好犀利！我發到咧，原來我哋冇乜頭髮嘅人長得快啲。多位嘅董事，過往1年咧幫助咗萬常會好多嘅工作發展。咁我哋而家大家同佢敬杯先好嘛？我哋由
好開心，好想我哋一班董事同在座每一位嘅嘉賓一齊敬酒。多謝。Ivan 有冇嘢想講？嗰啲義工嗰啲貢獻嘅時間，好似頭先講佢哋夫婦間夾埋超過1000幾個 hour 嘅工作，有啲人仲話萬常是我的家，所以我都好榮幸能夠加入呢個家庭，好似你一樣咁樣，令到呢個家庭不斷長大、不斷成長。多謝各位。就係出年每一個人都帶多個人做義工，好唔好啊？咁我哋就包晒金黃錢個廳，好唔好啊？嗱，如果我哋發覺你哋冇多個朋友咧，我哋唔請你嘅喎，一定要帶一個義工嚟，我哋先至計下。原來你有多個，我哋先至會俾請佢哋，好嘛？講笑啫。好，我哋多謝晒所有人嚟參加。